我呢度，今日呢度係食早餐㗎，我哋而家去食早餐先。哇！原來嘢食都多喎，有葱卷唔係蛋咯，雞蛋、正常嘢都麵包、沙律同埋都有好多嘢，有糖漿。我就暫時攞咗呢啲早餐食，試一試先。但係佢呢間天鵝湖咧，佢有呢啲咁嘅點嘢食嘅，有米線啊、越南河同埋太陽蛋嗰啲咁嘅嘢，每張台都有2張喺度，試一試佢先，有咩好食咧？我望住呢個位置，跟住再食嘢都幾正，唔差啲嘢。不過要話聲俾大家聽，佢唔係日日 OK 嗰啲嘢，有陣時佢係凍冰冰，有陣時就熱辣辣。我睇個米線喎，越南河嗰啲喎。跟住就蝦麵蒸雙蛋、太陽蛋，嗰個咩料咧？嗰個蘑菇嗰啲喎，嗰個番茄、蜜蘑菇，哦，係咁多，幾多號台啊？唔知道呢個乜嘢號台？而家食啊，燒賣都唔食。燒賣都 OK 嘅。我今日見到熱喎，呢個真係。第一日咧係凍嘅。最緊要攞2隻蕉先，2隻蕉緊要啊！朝頭早點解會緊要啊？因為去太便啦喺度，唔係講笑。哇！我話俾大家聽，呢嚿原來渣係咩嚟嘅？三文魚嚟嘅。開頭以為係嗰啲南瓜添。但係咧，呢嚿嘢真係搞唔掂，凍冰冰。佢好 good 啊，係估唔到啊！不過係好味嘅，不過可惜係凍啊。頭先叫咗嗰個叫做咩？越南河，咁樣嘅原來都 OK 喎。呢嚿蛋正喎，將我頭先出邊攞嗰啲啊，試一試先。呢碗就係鼎大皮越南河，好少嘅啫，一啖到嘅啦。試下先。有冇味先？OK 嘅。哇！不過好辣㗎，都唔係咁辣㗎。哇！但係呢嚿蛋咧，差咯，我覺得。不過要撈落啲越南河食先得，搞唔掂，好辣啊！因為試一試先，蝦先。哇！隻蝦辣到爆，咳都咳唔切。個蛋又 OK 嘅，兩種蛋都 OK。我食完即刻咳啦，但係我頂唔住。
雞蛋點解有誠意嘅 ？OK， 好似話南邊黐咗好似。呢個部分都係南邊黐線，越南咁辣嘅咩？食埋碗豆漿，跟住食埋呢兩條油炸雞就 OK。埋尾，基本上豆漿第二劑豆漿真係熱到嘔喎，黐線！今日全部最熱就係呢碗豆漿，同埋啲油炸鬼又新鮮咧。其餘啲嘢今日都唔差嘅，因為佢個狀態一時時嘅就呢度，環境一流咯，係咁多。基本上呢度好大嘅，不過啲嘢食就算係點樣 OK 嘅，而家翻上酒店先。走先，我就可以試一試 ，OK。都 OK 嘅，其實都不過如果未試過，真係要試一試啊！唔差啲嘢食，要100分有80。